爽口蛋噶。
好唔好飲啊？好，好正。你今日整咗咩食啊？港式雲吞麵，已經整好啦，試下味先。好味燉㗎，試下雲吞。好唔好食啊？好香啊！好香啊！爽口燉㗎，好香。咁啊，趁熱食啦。OK。多謝大家參睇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我哋下期再見啦〜